我有件事想你幫我分析一下啫。咩事啊？我老婆有個同事啊，佢忽然之間咁啊揾到我，咁我又唔知佢點樣知道我個電話噶喎。佢加咗我微信，佢話我老婆勾引佢老公喎。唉，係啊，佢仲講啊，佢老公背住佢咁啊轉咗好多錢俾我老婆。咁事實上係咪啊？咁我就肯定唔知噶啦，係嘛？所以講我就想叫佢上嚟，咁啊大家面對面咁對質一下咯。咁你叫佢上嚟先得噶，我又唔見到人連咪噶喎，咁到底咩回事嘅咧？喂，佢咁嘅，佢點啊？佢啊背住我咁啊同即係佢同事個老婆咁啊揾到我，咁啊話佢同佢老婆同佢老公咁啊同埋佢上司搞埋喺一齊，我依家都好亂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係咪開滴滴嘅？係啊，啊？係啊，你真係開滴滴噶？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我突然之間猜你開滴滴嘅，啲人問你。對唔住你啊，哥哥，真係嘅咩？係啊，所以講我叫咗佢開滴滴連，噶？我暫時係開滴滴噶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問下啫嘛，真係嘅。咁你老婆咧？你叫佢連上嚟啊？你約咗佢上嚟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叫咗佢上嚟噶啦。咁我唔見到有人連咪個，你叫佢打個一啦，或者叫佢匿名連上嚟啊。哦，喂，誒，仲未連上嚟咩？未連上嚟，我唔知喎，冇匿名連咪嘅喎。你使唔使叫佢啊？你即係你係連上嚟係想分析一下定係點樣嘅？我想你幫下我啊，點幫下我分析究竟佢係咪背住我咁啊揾大個咧？哦，咁啊，咁真係好難分析嘅喎。你叫直播間嗰啲人啦，但係佢冇人連咪嘅喎，而家佢冇人連咪嘅喎，你係咪約咗佢入嚟㗎？係啊，我約咗佢噶，佢仲未連入嚟咩？冇喎，你打個電話俾佢。誒，唔使咯喎，嗱你有個匿名連咪嘅喎，哥哥。咁應該係佢啦。嗱，我睇睇先。佢係咪？喂，佢暫時離開嘅喎。喂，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好啊，上邊嗰個哥哥咧，同埋你係咪夫妻啊？佢話咧，佢懷疑你出軌，然之後咧，佢約你上嚟喺呢度傾，咁到底咩狀況啊？小妍姐姐啊，我已經同佢講咗好多次噶啦，我冇出軌啊。咁點解佢話你出軌呢？唔好講人哋個名。嗱，係佢啦，我已經同佢講咗好多次啦，我冇出軌啊！你究竟想點樣啊吓，死佬？我都係好想同你過下去，但係你寧願相信人哋都唔相信我。你話我可以點樣吓？你成日胡思亂想，我都唔知你係點樣諗嘅。咁點解佢會懷疑到你出軌嘅呢？嗱，小妍姐姐，你幫我分析一下啦。我老婆嘅同事，佢老婆揾咗我，話前後啊轉咗好多錢俾我老婆。咁我又將嗰份轉賬記錄同埋一部分嗰啲聊天記錄俾我睇嚟，有一部分已經刪咗啦。但係我老婆嘅同事同我老婆去開房嘅對話咧，佢就係講話因為我老婆係一個哺乳期間啊嘛，佢同時打字講我老婆用熱毛巾敷下，到時個奶嘅話咧就喺房間度吸。你話啦，係咪先？點會
講親呢啲嘢嘅咧？咁佢房間吸係佢泵奶嘅喺公司係咪啊，姐姐？定咩狀況啊？佢老婆知道咩啊嚇？佢老婆就係睇咗一部分內容，係有啲內容估計呢度係佢哋唔知道咩事嘅，年額24嘅，有啲嘢咧係嗰，唉我唔想講啦。佢老婆都根本唔知乜嘢嘅，就係睇咗一部分內容嚇，我估計係佢咩邊個刪咗，我都叫佢咩啦，就係驚佢老婆胡思亂想，唉，結果真係俾佢老婆真係胡思亂想啦。你睇依家你揾麻煩揾到我呢度嚟。咁佢點解無啦啦揾麻煩呢？你哋嘅字體係咪有問題呢？啊呢個哥哥你連翻上嚟啊！我傾偈嘅，好正常嘅傾偈，咁點解要吸呢？阿哥哥你好，係咪你哥哥？係啊係啊。咁佢話係你誤會咗佢喎。